家聽住，而家期限已經到，即刻開工，每個人加1倍嘅人工，日期一到必須要如期交貨。等呢一批煤採咗出嚟之後，洞裏邊嘅安全措施，我哋一定會妥善解決。我哋要同喬老師商量下，再答覆你哋。你哋係男人嚟噶，睇一個女人眉頭眼額，你真係影衰啲男人啊！係啊，喬老師話過，我哋係可以屈服噶。咁而家你嘅喬老師去咗邊啦？叫佢出嚟商量下。我今日成日都未見過喬老師。咪就係咯，你哋嗰班係啲傻佬嚟噶。而家佢都抌低你哋啊！而家佢都唔知溜咗去邊啦。冇可能，喬老師一定唔會走噶。我哋一定要等喬老師翻嚟。等喬老師翻嚟，等喬老師翻嚟，等喬老師翻嚟，等喬老師翻嚟。唔可以再拖落去，一拖落去我驚有變數。呢度留低我搞，你放心啦，冇事啦。你哋班人聽住，我俾10分鐘時間你哋。唉，卒之搞掂晒，嗰班友啊，等開工啦，正式出爐鐵嚟嘅，打唔得嘅真係，唉。哦，冇嘢，你放心，少少教訓嘅咋，冇事嘅。即刻發電報俾阿梁，你話礦場已經可以全面恢復生產，一定可以如期交付。有嘢啦，啊，你做嘢真係有效率，一嚟啊搞掂晒啲嘢，而家知道啊，一定好高興。所以話咧，有錢就使得鬼推磨，呢句說話真係好啱。賠殺啊都要裝翻個金身先至多人拜啊嘛，吓你話係咪啊？有嘢，睇怕你都可以執定啲嘢翻屋企啦。呢次場仗打得咁漂亮咧，而家一定好開心。你就做咗大英雄，我就可以沾翻少。全叔，我要入去啊！你咁細個點可以入去㗎？我求下你啊，你俾我入去啦！走啊！發生咩事？哦，冇事啊，姑爺。個細路係都話要入礦洞喎。孫姑爺，你俾我入去啦！我屋企淨得我呢個男丁㗎咋，我仲要養婆婆嘅孫姑爺，俾我入去啦！係話你俾我入去啊！你靜啲先啦，咁樣好冇？生活方面嘅問題你唔使擔心，我會俾你更多生活上嘅幫助，好冇？唔得，我係男人大丈夫，我要靠我對手嚟賺錢啊！所以我要入去啊！我要入去啊！孫姑爺，走啊！俾我入去啊！打死你啊！你聽唔聽話㗎？啊！走啊！孫姑爺，快啲走！求下你啊！走！全忠，俾佢入去啊！多謝孫姑爺，多謝孫姑爺。頭盔。你自己小心。多謝孫姑爺。沈有儀，冇事嗎？喬老師，喬老師，你個醫生真好，我冇事啊。快走！
阮萬清，阮萬清，阮萬清。頭先我聽到你嗌我個名，沈有賢，既熟悉又陌生嘅3個字，我突然間喺我腦裏面記翻起嚟，好耐冇聽過呢個名。阮萬清呢個名，我曾經好想將佢忘記。因為佢實在令我諗起太多我唔想記起嘅嘢，估唔到今日喺一個咁嘅地方，你會再咁叫我。呢個世上本來就有好多荒謬嘅故事，埋藏喺唔同人嘅心裏面。你有你嘅人生，我有我嘅際遇，只係唔知道點解到頭來要將兩個唔同嘅故事放喺呢個絕望嘅空間入面，令我諗起咗好多以前嘅往事。心存小鄉嘅沈有賢，岐山村嘅阮萬清，我寫過一封信俾你，我哋喺六合鎮重逢，估唔到今日會喺咁嘅情形度同你見翻面。不過今日嘅阮萬清已經唔係當日同你喺茶樓傾偈嘅嗰個人。呢幾年嚟，我所遭遇過嘅嘢，我諗你冇辦法可以想象得到。我曾經以為我自己係一個開心嘅人，冇諗過幾年之間，我幾乎走上絕路。根本企唔翻起身，我諗唔通我真係要咁樣愁眉苦面、自怨自艾咁過埋下半世人？好彩有一個人同我講，佢話你要過得開心或者係唔開心，都係由你自己嘅選擇，冇人可以幫得到你。所以我話俾我自己知，為咗我愛嘅人，我要好好地咁生存落去。有一日，如果我真係有機會再見翻佢嘅，我可以好驕傲咁話俾佢知，我冇俾生活嘅煎熬令到我體無完膚，我仲係當日佢喜歡嘅嗰個人。你咧？
知唔知我再見翻你嘅時候，我覺得你根本唔係我以前識得嗰個沈友，點解你會變成咁嘅？坦白講，我明白真正嘅原因，佢唔係感情受到挫敗，而係憂慮。喺每一個寂寞嘅夜晚，佢就好似一隻獠牙嘅怪獸，一啖一啖將所有嘅關心、體貼同信任都吞噬，只係留低偏激、無望，仲有一種孤寂嘅感覺。咁多年嚟，我心裏面就壓住一塊大石，只係希望有一日可以將呢塊大石攞走。究竟係咩事令到你咁刻骨銘心？我心裏面一直掛住一個女人，佢死咗，但係佢一直仲喺我嘅心裏面，永遠唔會磨滅，好好咁生存落去，好好咁生存落去，佢一定會有好日子。其實我最想見嗰個人，佢而家喺邊度我都唔知，或者呢一世都唔一定有機會再見到佢。不過如果今日我可以出得翻去嘅，呢一個依然會係我夢想。你會唔會祝福我？礦場嗰邊有電報嚟，話礦坑冧咗，姑爺困咗喺入邊，生死未卜啊！油爺咪困咗喺礦洞入邊啊！小姐，我哋已經加派人手盡力搶救㗎啦。咁即係話佢生死未卜啦？你係擔心啲乜嘢？唔係擔心佢嘅生死，而係擔心孫家嘅信用，係咪啊？喺你哋嘅心裏面，油然條命連嗰啲黑莓都不如啊！秀東啊！我哋唔係唔擔心啊，但係擔唔嚟啊！天災人禍，大家都唔想嘅。事情發生咗，唯有冷靜啲想辦法補救嘅啫。淨係擔心兩個字有用咩？你應承過我，唔俾佢離開我。你點解叫佢去啲咁危險嘅地方度做嘢啊？因為你唔中意佢批評你教天主嘅方法，你就趕佢走。秀東，阿娘。如果油然有啲乜嘢不測嘅，你個女下半世就守寡噶啦，你就好開心噶啦，係咪啊？油然會有事噶，佢一定會翻嚟啊！你唔使咁擔心嘅咧。我已經決定咗，我要帶埋天柱去礦場揾油然。真係諗唔到小姐咁關心姑爺嘅。隨於越落越大，我諗喬老師同埋孫先生喺入邊實好多吉少啦。阮華清，阮華清，阮華清，唔好俾佢識啊！我好怕黑噶。佢隻手好軟嘅。
就好似喺度保護我，令我覺得好安全。你安心咁瞓，我將成個火柴留俾你。當你瞓醒嗰陣，你點着佢，就可以見到你心裏面最掛住、最愛嘅嗰個男人。你醒啦？醫生話你冇事啊，真係好彩啦！如果你醒唔翻啊，我就真係唔知點同阿宜家交代啊！我已經發咗電報翻去請示阿宜家應該點做噶啦。阮文清而家情況點樣？我同佢檢查過噶啦，冇咩大礙噶，你哋放心啦。過兩日佢自己會醒翻噶啦。